就加咗草花頭落去，同埋改咗名叫雲香居。面前就係東華東路啦。點解唔揸車嚟咧？就咁解啦。係咪好精彩啊？翻啦！送上嚟嘅咧就係小籠包啦。咁啊，先頭同大家講過啦，蒸燒賣冇咗啊嘛，咁咪小籠包咯。呢個都嚟埋啦。咁咧最初咧我都有擔心嗰個定，咁應該唔會，因為等咗好耐。觀眾早晨，而家又嚟朝頭早，又係我一個人拍攝嘅影片啦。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去個地方東川路，唔知咧老一輩嘅廣州人應該都好熟悉，有個茶樓咧叫做雲香樓啊。咁啊喺大概半年前到啦，實際幾時我真係唔記得啦。咁佢就重新出現翻喺我哋面前啦，咁就帶大家一探究竟。不過呢度啊誇張啊，呢度咧收路中。真係整成咁樣啊！以前啊，建設綠馬路上一集講過啦嚇，同埋東川路咧係兩個好安靜、好舒服嘅地方嚟嘅。即使呢度有幾間大醫院都好咧，都唔會有嗰種好似翻到去西關好亂中有序嘅感覺啦嚇。咁但係而家咧就亂嘅，但係就冇序咯。人係要咁樣行嘅，原來嗰啲車行過咧，我都唔知幾多年唔夠膽揸車過嚟呢度，我係開過一次嘅喺呢個位置。好似疫情嗰陣啊，邊度都好行嘅啦。咁至於對面咧，大名鼎鼎嘅省人民醫院，咁啊呢度最勁嘅科咧就係全國首屈一指啦。北京以外可能已經係最好嘅心胸肺啊，即係心臟科啦。嗰度係有歸正傳。咁我之前咧都同大家講過啦。我曾經有一段時間喺中華廣場翻工，咁啊再時間往前數咧，我當時喺國企工作嘅時候啊，係喺呢度附近咧讀夜校，我個會計本科咧就喺前邊讀翻嚟。我對呢度都幾有感情嘅，包括東川酒家啊、雲香樓啊，各種都係嘅。咁佢而家整成咁，又或者咧前邊已經唔見咗嘅海印運動城啦，建設綠馬路一樣咧都好難行。時至今日咧就已經變成咁。不過咧相信啊地鐵修建好之後咧，呢度會靚得多嘅。尤其咧對我都係有益有得着㗎。咁因為咧喺我屋企過嚟咧方便好多。喺我屋企過嚟咧，如果要去1號線啊，係一件好頭痛嘅事情嚟嘅。咁但係如果呢度嘅地鐵站修建好之後就唔同咯。喺讀書嘅時候咧，大概呢個位置啊前少少嘅，仲有蒸飯食㗎啦。因為以前咧喺國企做咧，工資收入啊極低嘅，低到你唔信嘅。咁啊當然嗰陣嘅時候物價指數又低啦。咁啊就要上課點辦咧？有冇理由翻屋企食㗎嘛？咁喺前邊嗰度去食魷魚蒸飯啊，好好食嘅。佢咧就已經係封城咁啊！而家已經好咗㗎啦，之前好似得1車道㗎咋，而家咧都有2車道㗎。煙霧瀰漫嘅，曾經有一段時間。以前咧要翻學咧，因為以前翻工係喺起義路嘅，咁啊收入低，仲要坐巴士，梗係唔好嚟行路過嚟嘅。咁啊時間就預鬆啲，因為喺國企做嘢好早收工嘅啫啊，甚至乎你再早少少同阿主管講咗就得㗎啦。今日有個考試啊，我翻去準備下先，咁都係得嘅。咁但係咧換來嘅代價就係收入極低咯。有時候早啲嚟咧，就咁啊，梗係又去揾啲嘢食啦嚇。有幾間嘅，其實前邊嘅腸粉店咧唔係我最愛咧係斜對面嗰個人信雙皮奶，唔係去食雙皮奶，而係去食魷魚蒸飯啊。咁啊或者肉餅都得嘅。咁其實咧後來我先知道咧，原來老婆都喺唔同時期經常過嚟食，因為佢以前咧中華廣場翻工，但係唔同時期咯。咁另外咧呢個松下冷氣啊，原來都仲喺度嘅，諗唔到咁多年啦。咁附近就會好多藥房啊，再嚟仲有呢個咧就係我先頭講嗰個腸粉店啊。據說咧呢個腸粉店係好好嘅，
但係咧因為好多咧都可能係啲病患過嚟食嘅，所以你睇上去咁多人咧，佢又唔係為咗味道而來，而係真係方便嘅，同埋都幾正經咯嚇。隻貓仲喺度喎，究竟係咪仲係嗰隻我唔係好記得啦。不過都過去咗咁多年，應該唔係嘅。但係佢哋係會養隻貓咪喺門口。呢隻貓好似隻獅子咁大隻啦嚇。咁同埋咧，以前咧我就喺呢度上課嘅。咁但係點解會係呢個學院咧？其實係咁嘅，因為我當時讀咧就唔係呢個學院，但係佢喺赤沙咁冇嚟嘅，走去赤沙讀書，我傻嘅咩？冇鬼讀啦！咁佢就喺呢度有課室，咁咧就租咗佢哋啲課室用咁咯。咁以前咧長期喺呢度上去上課㗎啦，好精彩嘅，又喺度考試。咁當時咧食飯咧，除咗先頭講嘅魷魚蒸飯以外咧，就仲有呢一個呢個藥房呢個位置，其實以前係食蒸飯嘅，又係都幾好嘅，同埋平咯啊，最緊要平。咁同埋咧，再嚟仲有隔離咧，就係大名鼎鼎嘅東川酒家。佢好似近幾年裝修過㗎。啊，附近如果要飲茶咧，最多就係呢兩間嘅，第一個東川酒家，第二個咧前邊雲香樓。再往前行咧，就會去到東川路，因為應該呢度都已經係算東川路㗎啦。再往前行東川路小學，往右轉咧就可以去到三角市市場。又唔會去市場買餸嘅，但係呢度入去係市場咯。當時啊喺國企嗰啲阿姐姐咧都教佢話，如果咧喺廣州當時又係最靚嘅市場咧，東川路市場算係其中一個，因為佢有冷氣，同埋唔會有啲污水喺地下咁嘅咯。呢邊咧因為修建緊地鐵嘅原因啊，所以咧其實酒店並不太多㗎。如果大家想翻嚟遊玩嘅話咧，又唔想住得咁遠，可能住翻個東山口或者東華東嗰邊會好啲咯。嗰邊至少都會安靜啲。呢邊咧一來又有大醫院啦，二來咧又修建緊地鐵，咁啊真係不必啦。而且嗰邊行過嚟咧一啲都唔遠嘅。咁另外仲有喺呢個位置咧，就係雲海通津，大家應該冇乜點聽過呢個名。係啊，喺呢度一行翻出去咧，就係省體場嗰個位置嘅。我哋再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得到雲香樓。之前咧呢隻直播咧嚟過幾次，有觀眾都講過，有位觀眾話：原來係佢屋企嘅物業嚟嘅。咁後來唔知咩原因啦，雲香樓就冇咗，大概應該係疫情啱啱開始嘅時候啊，就冇辦法堅持落去啦。咁啊結束咗營業啦，到而家半年前到，咁啊重新開業。咁佢最出名係咩咧？當時咧窮學生冇錢食雲香樓嘅，傻嘅咩？就最靚咧就係佢樓下嗰啲餅，即係嗰啲嗰啲蝴蝶酥啊，類似呢啲東西啦嚇，好出名嘅。咁啊有時候咧試過幾次同阿爸阿媽經過咧，阿爸阿媽講：好出名嘅，要買啊咁嘅。以前就係東川路小學，亦係東山區呢度算東山區，係舊東山區咧一個比較好嘅學校嚟嘅。咁啊而且咧佢啲同學仔阿爸阿媽咧好勁嘅，都係啲大醫生啊，又或者醫院工作嘅，咁所以咧師資係會比較好嘅。至於前邊咧就係雲香樓啦，咁依家咧就大家可能我唔敢講話會失望啦，係同以前嘅想法完全唔同咧，就係佢係改咗個名嘅。首先樓下咧呢棟樓出租咗業主就會有大家樂啦、美心啦。有瑞幸咖啡啦，同埋遇見小麵嘅，勁啊！咁另外咧，佢個雲咧就加咗草花頭落去，同埋改咗名叫雲香居。面前就係東華東路啦。點解唔揸車嚟咧？就咁解啦。係咪好精彩啊？返學嘅時候。如果要上去茶樓，應該係嗰位先生拎住個袋嘅嗰個位置行過去咯。應該就係嗰度，咁喺3樓嘅，同埋據我所知咧，佢朝頭早咧仲有打折嘅，嗰度睇到。至於以前賣餅嘅部位嘅鋪頭咧，就應該係喺左手邊呢度，即係大家樂嗰度，而不是喺美心西餅呢度咯。咁同埋咧喺咖啡店前少少啊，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喺一個西餐廳都幾好食嘅，我偶爾都會試下啦，即係啱發咗工資嗰陣。咁同埋曾經有一段時間佢度變咗一個粵菜餐廳，應該叫14涌大排檔啊，如果冇記錯嘅話。
係咪雲香居啊？改咗個名叫做咁啊！今日都嚟試下佢啦，以性價比取勝，茶位功夫茶都係6蚊一位嘅，咁啊標榜手工現做，即點即蒸。嚟啦！我先頭去雲香樓睇過，冇人喎。咁而且咧，我睇個餐牌其實都係嗰啲嘢嚟嘅啫。咁我不如嚟呢個啦，俊豪呢個其實咧，好老實講啦，我對呢度咧呢個我哋嚟過呢度同老婆係不是太好嘅一個體驗嚟，幾乎想去大家樂嘅。咁我過嚟睇下啦，又睇下咩樣，都好多附近啊叔叔阿姨坐低喺度食嘅，咁就入嚟試下啦。因為咁多人飲茶應該唔會差啩，因為北京路嗰度咧，我哋當時去到咧係傍晚啊，同埋咧都係旅遊區啊。咁但係嗱呢度咧，我啱先入到嚟睇嘅，爭啲冇位添啊！石過湖係爭啲冇位啊！咁究竟雲香係因為未夠鐘開門啦，還是係大家覺得唔係太喜歡咧？咁啊真係唔知啊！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同埋等我都會帶大家去睇下嘅。我點幾個點心，食咗再帶大家周圍行下，就係咁啦。佢哋嘅點心，水牛奶蛋撻，可以一試啊！咁我哋嚟食點心咧都係咁嘅，你冇辦法話全部叫啲新派嘢。有時候新派嘢咧唔係飲茶會見到嘅。嗱，譬如好似呢啲咁，同個女就會中意食。咁價格方面咧細點8蚊，因為佢而家咧就有5.8折嘅，都係靠平價嚟取勝咯。大鳳爪，哇！又或者香蘭糕，馬來西亞香蘭糕勁喎。咁我想要一個炸脆奶，朝頭早炸脆奶好唔好咧？定係豬腸粉咧？豬腸粉又都係算啦。燒賣，菊花燒賣，佢有粒星喺前邊嘅喎，試下啦，菊花燒賣。或者試個蛋撻，水牛奶蛋撻，試下啦。人有幾熱鬧，仲有瀨粉。瀨粉頂點喎，腸粉唔係一食腸粉，觀眾就話你又食腸粉，算啦。另外咧，先頭我哋經過嗰個廣州地鐵12號線在建中嘅，究竟幾時落成咧？我都好期待，因為好老實講啊，因為如果修建緊地鐵，大家先頭見到嗰種情景咧，係冇老闆願意喺呢邊開餐廳嘅。就算係全部都喺晒中華廣場，早幾日佢同大家睇過啦，什麼廣州酒家啊、陶陶居啊，全部都喺嗰邊。但係其實咧，如果講到有歷史啊、遊客多，其實呢邊都唔少啊。咁但係因為修建緊地鐵，你冇辦法嘅啫。而家出嚟拍攝好多時候咧，都係要借助於人工智能嘅啫。咁佢咧，只要我一輸入去廣州地鐵12號線咧，咁佢就已經寫晒啲資料出嚟嘅啦。原來咧，首先佢係會去二沙島㗎，咁另外咧佢係無人駕駛㗎，又會穿過部分嘅老城區嘅，同埋咧要有幾個換乘站入邊喺東湖啦，等陣我哋會經過。我哋最期待嘅工程進度咧，佢呢度係咁寫㗎嚇。土建工程咧，即係下邊挖嗰啲咧，已經係挖好晒88%。早排寫新聞好似話已經係完成咗㗎啦嚇，可能有啲收尾要去檢查咁啦。咁但係預計25年率先開通部分區段，即是話咧大學城到東湖段呢個係預計嘅，但係咧26年就會全線開通㗎啦。最壞嘅情況啊，佢係可能會去到26年尾咯，年幾咯，係啊。都顯示咧呢個廣州地鐵12號線會經過好多地方喎，金沙洲呢個係以前嘅三元里，我再去埋新市，咁然之後咧就係廣園新村呢個好啊，可以去多啲廣園新村。再嚟咧，幸福路，我屋企行過唔遠㗎嚇。
咁啊，仲有建設六馬路喺我屋企行過去都唔遠，只要佢唔收路嘅話，同埋烈士陵園東湖咯。開通咗之後咧，係會交通再有改善嘅，最起碼佢唔使封住條路啦。因為而家封住條路咧，令我回想起當時海珠廣場啊修建地鐵嘅時候，哇！喺嗰度開車又係啲嘆為觀止，只能用4個字形容，就好似而家喺烈士陵園呢度咁啦。咁啊，修建好地鐵嘅時候之日，我哋應該會嚟多啲呢度，同埋會多啲茶樓開門嘅咯。同埋咧嘢食未上啊嚇，我唔敢妄下定論。但係咧，事實上嚟到而家呢個 moment 咧，我感受不是太好嘅。咁至於咩事，我哋慢慢再講，食埋嘢再講咯。先試下蛋撻睇下熱唔熱先。你嗰種唔算凍咯，係啊，唔算凍咯，係啊。哇！首先咧，佢係好鬆化嘅，呢個冇任何疑問嘅啊，一啲疑問都冇。同埋咧，嗰啲蛋漿都幾好味嘅，唔會太甜，同埋係水牛奶嚟嘅，但係就冇咗水牛奶嗰種清甜定熱嘅，並唔係嗰種大家睇過我哋嘅拍片都知道㗎啦嚇。蛋撻熱起身咧，你係冇辦法即刻食嘅。我先姑且勿論佢係叮好啊，因為係焗爐焗啊，我唔理呢樣。至於呢個咧係兩樣都冇。咁但係喺唔熱嘅蛋撻裏邊咧，佢呢個係幾好食嘅。佢有3粒嘅，同埋咧價錢真唔貴啊！一總金額出埋啊，53蚊。咁啊，另外咧我先頭叫嘅菊花燒賣冇嘅，咁啊只能係小籠包咯。愛係甜嘅嚟先啊，其實都冇乜所謂嘅。俾我食晒啦，咁啊係細呢種嘅，都幾好嘅。最起碼下邊呢度冇嗰度好油啊！呢個攞嚟送上嚟嘅咧就係小籠包啦。咁啊先頭同大家講過啦，蒸燒賣冇咗啊嘛，咁啊小籠包啦。小籠包咧又有段古同大家講下啦。我哋好少會咁做，但係真係實在接受唔到，就係點咧？好耐之前啱先都講過啦，之前同老婆去過北京路嗰間分店，咁咧當日係落雨，我哋冇時間再去揾其他地方食嘢，之後咧就嚟咗呢度，就唔係呢間分店，係北京路分店。咁咧好失望地咧，就係嗰腸粉係叮出嚟嘅啊！我真係唔怕講，如果要揀 Top 5係最差嘅咧，北京路分店啊。咁我咧點呢個嘅原因咧，就係我斷估小籠包都唔會叮上嚟嘅啩，應該唔係叮嘅，可能性極低。叮嘅就不必了。咁樣嘅攤凍下先嚇，我唔食住。影片咧好多時候都係秉承住話到嘴邊留3分。人哋餐廳做生意並不太容易㗎嚇。咁我哋會經常去翻我哋自己喜歡嘅餐廳，所以有觀眾話：你咁悶，成日去買同一個餐廳，因為我知道佢哋呢一樣嘢係做得好。而如果我去其他一啲，好似今日咁啊，唔太熟悉嘅茶樓嘅話咧，好可能會撞板啊！咁最終嘅結果咧就係，如果我講佢好，呃咗觀眾嚟到話大佬唔係咁嘅係嘛，阿伯生。如果我講佢唔好，其實我唔係咁想嘅嚇，即係第一人哋做生意有咁多客，肯定係有個原因嗱，肯定係有原因嘅。第二，雖然我影片喺海外播放，但係我都見過有好多博主啊用咁樣嘅方式，就最尾咧就俾人哋唔好話有控告法律責任啦，即係最起碼喺平台度禁止佢繼續播放都有，不過通常都係內地嘅平台。咁所以咧，我哋經常會同呢樣差唔多嘅餐廳就係咁樣，冇乜信心去試啲新嘅。今日咧，我係抱住好低嘅期望入嚟，佢哋喺度試我講真樓下未開門喎，好過大家樂啦，試下啦嚇，攤凍啦。究竟嗰啲社交媒體講佢8點鐘開門點解嘅咧？我睇住8點鐘嚟啊，去到冇人嘅喎，等陣再睇過，食下都唔考慮價錢嘅話咧，就
就不過不失啦。咁考慮埋價錢咧，就都幾滿意嘅，係10零蚊咁，你想點啊？佢裏邊嗰啲肉咧都唔算搞得勁碎，但係唔會食起身咧有硬牙嗰種感覺，同埋個皮咧都幾唔容易爆開，係啊，真係冇咁容易爆開，呢個係事實。事實就要講出嚟啊！咁同埋咧個蒸籠咧唔算話嗰種摸上去摸都唔敢摸嗰種咧，你食起身其實都好大壓力嘅。呢個還好嘅嚇，還好嘅。咁啦，呢個都嚟埋啦。咁咧最初咧我都有擔心嗰個叮嘅，咁應該唔會，因為等咗好耐。雖然未至於話真係手工現做，咁但係咧叮咧個可能性咧極為之低。點叮咧？個叮完個皮唔脆嘅，會唔熱咧？手清潔過㗎啦嚇。所有點心咧都要感官最好嘅，因為啲煎炸嘢一定係令到人好開心嘅，都未幾好添喎做嘢嚇，唔係用嗰啲好下價嘅油嚟嘅，即係冇嗰啲油益味嘅。嗰啲韭菜咧仲帶有少少肉汁，即係蔬菜嘅肉汁啊！你又有蝦嘅喎，呢個好滿意，呢個係所有點心最滿意嘅，好滿意呢個真係好滿意，呢個講真嘅嚇，即係反而食翻啲唔係傳統嘅，可能仲會有啲驚喜。有一種咧，十數年前去翻到去外母嗰度，佢俾啲蛋散出嚟俾我食嗰種感覺，都好食嗰啲蛋散。咁啊蛋散唔係即炸㗎，仲要但都好食。呢度咧可以揾翻嗰種感覺嗱，呢一個係我今日最滿意嘅一樣嘢。同埋佢又黏合得好啊，個邊又脆。到咧我食飽飽啦，我想去呢度再睇下。着咗燈啦喎！嗱，點解我先頭唔敢入嚟啊？而家得一台客、兩台客、三台客，我眼見三台客啊嚇！先頭啊，三台客都冇啊，嚇鬼到我！而家多翻啲人啊！未開門咩？唔通就係咁啦？咁我可以保證啊，同以前你哋嚟飲茶雲香樓咧，唔係同一個一回事咯。咁嘅個電梯上唔到嚟呢度，先頭我就迷迷懵懵，一撳 lift 上到去。跟住，點解唔啱嘅？喺呢度，你好似呢度光猛啲，咪再上多層啦嚇！先頭就喺嗰度出嚟，我以為到咗，我一睇佢咁大隻字寫住進號，唔係我要去雲香樓，跟住再上去睇，咦？點解冇着燈嘅？當時好似呢幾盞燈都仲未着㗎，冇人嘅，咁啊快走啦，係咪先？所以先嚟咗呢度嘅啫。咁啊呢度係多人過樓上好多，同埋啲裝修係比樓上要好嘅，不過個好大嘅問題。講下唔好啊！喺先頭我都唔敢講，佢裏邊咧好多人食煙嘅，即係我上到去咧佢係會有好多位，裝修都幾光猛。咁我揾唔到位咁冇理由坐大台啊！揀咗嗰邊，好似有位喎，咁啊坐低啦。諗唔到喺我正前方食，喺我左後方食，後邊就唔知啊！我睇唔到啊，我唔想知啦。咁咯，其實啲嘢食咧，如果用上一次嘅經驗咧，其實係已經好好嘅。上一次係我啱講過係叮嘅，但係咧今次咧就唔係叮，其實幾好食㗎啦，已經接受到㗎啦咁樣嘅價錢。咁但係坐嗰方面就，又或者咁講啦，有觀眾喜歡食煙仔嘅一路飲茶嘅，其實唔多㗎，呢啲茶樓我同大家講啦，市區好少嘅，選擇佢啦。我就唔會帶老婆嚟啦嚇。面前呢度咧就東華東路，可能真係因為修建地鐵嘅原因啊。呢邊咧真係冇乜新餐廳開，唔似話什麼西華路嗰啲咧。如果唔係有兩間大醫院嘅話咧，我諗呢邊會更少人氣嘅。譬如你行到去前邊東華東繼續往前行咧，就會有呢種感覺嘅。尤其過咗前邊嗰條東華西路啦嚇。咁咧
呢度咧，如果地鐵修建好，應該係會有所改善嘅，應該係會多翻啲比較好嘅餐廳進駐嘅。而家冇老闆咁投資住嘅。話雖說回來，樓下嗰啲餐廳係佈置得幾好嘅，同埋樓上咧，始終你要俾地方啲長者啊、退休人士啊去坐下打下躉啊咁。我揀嗰個位置咧，多人食煙仔，其實行翻出去外邊見到都坐得幾舒服嘅，有老有嫩啊，有啲阿媽帶啲小朋友過嚟啊，各種都有嘅OK 嘅。咁啊嘢食就好過上次，係。既然嚟到呢邊，咁我冇理由唔帶大家行下嘅。接落嚟，我會去東湖公園。冇錯，我會去東湖公園嘅有好多觀眾都話，成日行公園，點解唔可以去東湖公園嘅？咁今日就去下。點解唔去呢？之前嗰邊都係因為修建地鐵，所以遺忘咗呢個地方同埋附近始終唔似西關，行出行入都好多地方去賣餸啊咁。地鐵有冇咁方便呢？咁啊，今日趁住我一個人啦，去帶大家睇下。唔記得講添，最尾埋單係56蚊咯。係啊，都係靠平價取勝，但係又唔好話品質做得太差。咁咧就係呢一種茶樓要努力嘅地方咯，喺度取得個平衡並不容易嘅。身後邊咧就係越秀區辦證中心，咁樣我哋申請身份證啊、駕駛執照啊都係嚟呢度嘅。咩港澳通行證喺呢度可以做得到嘅。咁啊而家通辦即係個個區咧都可以做得到啊，都得嘅。先頭我入去申請換我嘅駕駛證啊，都幾方便啦但係要等一等時間咯。咁都唔等啦，我會自己翻屋企處理後邊嘅內容嘅啫。係繼續往前行，呢度德安新街，之前都幫觀眾揾過佢住嘅地方嘅喎。對面都有啲餐廳，但係真係同以前比，又或者同荔灣區對比咧，就相對呢度冇咁熱鬧吧。真係快啊！我行咗出嚟冇2分鐘，佢個報告已經出咗，咁梗係通過啦咁有通過咗呢個報告咧，我就可以去自己去處理嘅啦。要去東湖公園咧，喺呢度咧，其實未必一定要行翻過去接近東山口個方向嘅。我嘅計劃係喺呢邊過去東湖公園，咁行一行，跟住咧喺近翻東山口嗰啲賣衫嗰啲鋪頭嗰度再出翻嚟，再經翻呢度離開啦。到過嚟東華南呢邊咧，又完全唔同晒喎。有呢啲小店啦，究竟裏邊係賣咩？我真係唔知。賣衫啊，我估。咁再嚟咧，仲有呢個原來咧，道軒喺呢度都有佢嘅分店嘅，真係好隱世嘅，真係諗唔到喎。冇咁亂糟糟嘅感覺，係咪？先頭嗰度咧係幾亂嘅，修路啊，各種啊，全部喺埋一齊咯。同埋道軒sorry 呢個唔係道軒，係道悅喎。但係上邊係寫道軒，我知係啊，佢哋係咁嘅，佢哋同一個集團嘅係道軒嚟嘅，電飯煲乳鴿啊。咁你早知嚟呢度飲茶啦。今日係星期一嚟嘅，馬拉糕10蚊，都唔怕講，其實我真係順便過嚟拍佢嘅，我都唔怕同大家講，我就係過嚟辦呢個駕駛執照嘅啫。咁其實喺陳家祠都做得到嘅，但係嗰邊好多人。咁不如既然咁啱過開嚟呢邊辦駕駛執照，順便去雲香睇下，咁解嘅啫嚇。通常咧，我哋嘅影片都係咁噶。冇話專程去為咗拍攝有都不少添。但係咧，通常都係自己有咩要做，咁就去做埋佢，順便咧喺嗰度附近行下睇下食下。其實人生都係咁嘅啫嘛。喺呢度咧，即係我有啲説話想同大家講下。喺我啱播放嘅影片咧，咁係去西華路咁有觀眾咧，即係我唔知係佢出於咩原因啦嚇。其實佢就講佢話好悶啊，成日拍嚟呢啲。首先我必須要同大家講。其實我哋嘅影片咧，就係反映我哋嘅生活，而唔係話為咗去睇更多唔同嘅嘢係需要嘅。但係咧，生活亦都係生活，唔會話特登去揾話題。OK 唔會係刻意去揾話題。咁你話
我嘅生活，我唔可能每日都去唔同嘅地方，至少我唔係。咁我就係將我生活見到開心嘅嘢分享俾大家。另外我亦都唔係冇嘗試去揀啲新嘅地方嘅。譬如話淨係講汕頭啫，嗰啲播放量咧係譬如話我有個海南島救生啦，其實大家睇下你哋睇嗰個頻道有冇博主去海南島㗎？播放量係點咧？咁你話咩你都係為咗播放量，咁又唔係。但係如果冇播放量嘅話，咁我係為了什麼咧？係咪先？所以呢度係一個好矛盾嘅地方，就好似先頭嗰個茶樓咁。究竟佢喺品質同埋價格方面點樣取捨咧？呢個就係一個好關鍵嘅地方。而事實上，我都有睇到我嘅觀眾群，其實佢哋年紀唔係話好年輕，好喜歡接受挑戰嘅。佢係可能會更喜歡一啲平淡啲嘅生活。其實我自己開始都係咁噶，即係你話我日日都要接受新挑戰，然之後去坐8個鐘頭嘅船過去海南島，就為睇下嗰一眼咁。對唔住，我真係唔係咁嘅年紀，甚至乎我哋嘅觀眾都唔係㗎。OK， 咁喺呢一啲前設條件之下咧，其實有時候唔使每日都喺度尋求變化咯。我就只能講到咁啦。如好似今一日咁，好老實講，如果我淨係睇播放量，還不如我去西華路行一個圈。除非我起一個好誇張、好標題嘅標題嚇，咁就係話史上最差嘅茶樓啊，入到去被近影片以來最差的決定啊，即係做呢啲叫做咩啊？嘩眾取寵的話題，咁梗係得啦。其實我都知道好多人係咁做添，梗係易啦。你一個星期淨係拍一集出一條咁樣嘩眾取寵嘅，淨係裏邊有少少，然之後作大佢，梗係啦。都唔使一日拍片幾容易啊，幾廿萬播放量啊。但係對唔住，我唔中意係咁嘅，因為我一路以嚟咧，其實都同觀眾講過，無論喺直播啊，又還是係各種渠道，我係好希望咧自己做到個頻道咧，反映到自己嘅生活，係好似一個電台節目咁樣去運作，而唔係要揭露啲乜嘢大秘密要搗破一啲咩黑心嘅商家，唔係嘅，人哋做生意咁難。即係你話有冇做得唔好嘅，梗係有啦，係嘛？好似先頭咁但係至少我哋可以發現得到，佢原來都好過上次北京路嗰間分店，佢起碼唔係叮出嚟嘅。咁但係大家中唔中意嚟食咧？就如果你喜歡抽煙嘅，咁都冇問題嘅。但係我相信大多數都唔喜歡，至少我都唔喜歡。咁我就如實同大家講，但係大多數都係會令到我開心嘅餐廳。咁我係咪仲要去揾佢一啲雞蛋挑骨頭，揾佢有啲唔好嘅地方咧？甚至乎我明知嗰個地方係咁噶啦，係咁嘅，你都仲要去挑戰佢嘅底線，再去挑戰，咁我覺得唔係我嘅作風咯，只能講係我冇辦法去判定人哋咁樣做啱唔啱嚇，我冇權力去決定人哋，但係至少呢個唔係我嘅作風，我寧願重複都係拍同一樣嘢，重複喺一個地方，我都唔喜歡咁嚟博取流量。咁希望大家理解亦都我都知道好多觀眾咧真係將我呢個頻道作為一個消遣嘅時間啦。如果你話好似我太太咁，佢每晚咧都聽一個喺抖音上邊聽一個女士喺度直播，其實佢長期唱嚟唱去都係嗰首歌㗎啦，作風長期都係咁㗎啦。但係就要睇喎，唔知點解一冇得睇嗰晚咧，就若有所失，睇得到佢，又係唱呢首歌，咁但係都繼續睇嘅喎。睇完之後咧，今晚唔直播，咁成個人咧心情係差晒㗎啦，就係咁。我老婆每晚就係做呢啲事情嘅。咁然之後咧，聽到咧連個女都識唱嘅，即係嗰啲好舊嗰啲徐小鳳嗰啲喎嚇，係啊，好搞笑。呢啲咪就係生活咯，我哋就係反映生活，而唔係話好公式化咁拍到電視台咁。唔係㗎，其實我好多嘢都好唔工整，大家就係要唔想有嗰種電視味啫嘛，係咪？好啦，廢話少講，差唔多到，行過幾條橋咧，咁差唔多到㗎啦。因為咧去緊一個叫東湖嘅地鐵站咧，就係東湖咯，好簡單。呢個叫合群一馬路。
因為咧有時候我都想有啲創新。我曾經有一次朝頭早開車嚟到呢度，大概邊個位置我真係唔知。據說有一間食 brunch 好好嘅，大概對面農行嗰個位置啊。我開車嚟到冇開門，即係你係會幾失望嘅呢件事情。事實上咧，我亦都拍過一啲比較新派嘅餐廳，譬如話去深圳食嗰個烤鰻魚啦，嗰啲播放量咧又係，即係你話偶爾為之也不妨。但係事實上呢啲唔係我生活，我亦都相信我觀眾並不是非常喜歡睇呢一種內容。佢寧願我有去永慶坊門口行下，可能仲開心，係咪？講下我選題啊，因為選題其實好痛苦，每日都有影片出。當日我去揾呢個 brunch 食，揾唔到，最尾我翻去烈士陵園加拿大咖啡店。我估啊你話好唔好飲，其實都好飲嘅，飲落真係幾好嘅都。但係你話係咪為咗流量咧，或多或少？你事實上最後結果係點啊？還不如我去西華路食一碟腸粉啦。我淨係講播放量啫嚇，唔講其他。當然我哋唔可以每一集都係為咗播放量而做啊，但係呢樣嘢亦都係好緊要嘅。咁觀眾喜歡乜嘢我就拍乜嘢，有錯咩？冇錯嘅喎。咁我而家咧就去佢門口睇下嗰個 brunch 係點嘅，好似未有開門喎。揾唔到喎，龍行啊過咗嚟啦，應該係呢個位置啊。揸車點嚟啊？陰公，邊度有停車場啊？就算係呢個位置俾我揾到都冇用啦。冇辦法揾唔到，好多時候咧，即係既然講到呢度咧，又講其實咧，我哋係會有一啲app 咧係可以計算得到一啲關鍵字或者一啲地方咧係受唔受歡迎，反應可唔可能會好好嘅。咁當然係咩 app 我梗係唔會講啦。咁我成日用開個 app 咧，其實佢係連通到 YouTube 嘅後台，睇到大家嘅搜索量嘅。東山口或者東山呢3個字咧，其實好高分嘅。大家眼見我哋拍攝過幾次咧，都唔係咁如理想，即係都係嗰句，你話係咪真係為咗要流量而去拍攝？唔可以全部講唔係，亦都唔可以講全部係。其實喺我自己心目中咧，係一個分別嘅。通常咧就係80%咧係我哋曾經去過嘅，或者經常會去嘅。咁我20%咧，甚至可能會更低嘅。冇10%咁少，15%到啦，就係可能會試啲新嘢。譬如一個星期，我一集係會去試下啲新嘢。而事實上咁耐以嚟，我都已經唔記得上一次我去諗下試下啲新嘢，能夠有好好播放量嘅咧，真係不多，真係不多。咁但係反而嗰個播放量慘絕人寰嘅咧，就多得多，淨係講上次去汕頭已經係啦。其實好食嘅啲嘢，同埋都唔好講我拍得辛唔辛苦，我唔講呢樣啊。同埋我都發掘咗幾多唔同嘅嘢㗎，但係個播放量，因為好明顯我觀眾就唔喜歡，咁我係都要去做啲觀眾唔喜歡嘅嘢，係咪先？咁我而家喺度揸住咪唱歌啦，係嘛？其實我唱歌幾好聽嘅，觀眾唔中意睇我唱歌，我係都要唱。其實我唱歌唔差㗎，又或者我而家係咁同你講嗰啲會計理論，你中唔中意？我可以講好多，你中唔中意？你一定唔中意，係咪？如果我冇記錯，繼續往前行就可以去到東湖公園嘅後門，好似喺嗰邊穿過去嘅。呢度咧新濠浦，啲老人家帶住啲孫過嚟咯。不過呢度咧就唔同西關啊，就冇咁多人，都係舊區嚟嘅。咁大家以前睇過一出 TV 劇集都叫做咩東關情啊西關雨啊，我唔係好記得啦嚇。咁咧即是話喺外邊嘅人裏邊，喺外邊嘅人咧知道廣州咧都係知道東山同埋西關呢兩個地方嘅。上星期我哋行完曉港公園咧，今日又嚟咗一個比較唔好講冷門，係我哋唔常行嘅公園，就係東湖公園啦。咁呢個公園都好出名嘅。點解而家嚟咧？因為春天正好就係行公園嘅時候啦。
咁我會一直往前行，經過九曲橋，然之後行翻去地鐵站東湖地鐵站嗰邊嘅。咁九曲橋應該係呢個方向行㗎嚇。大家幾耐未嚟過東湖公園啦？我咧就不是經常嚟嘅。咁但係呢個公園咧喺東山區啊，以前在東山區嚟講咧，就應該係算最大㗎啦。咁啊，點解我哋唔係好中意嚟拍攝咧？其實我自己都係東山區戶籍嘅，真係好笑啊！我喺越秀區長大，但係其實我啱啱攞身份證嘅時候咧，係越秀同東山區未合併，我又啱啱搬咗嚟住呢度，所以咧我嘅身份證咧就係喺先頭我哋去嗰個東華西嗰度啊，係領取第一張身份證。咁咧嗰度以前咧就屬於東山區嘅，即係我以前啊嚇講真啊，我以前咧係總會覺得，因為我越秀人嚟㗎嘛，我總會覺得東山呢邊啲人咧係好裝模作樣嘅，係裝模作樣嘅，但係慢慢都諗唔到咧，自己到攞身份證嗰一日咧係東山區嘅咯。咁啊點都好啦，既然都已經其實融合得好深入㗎啦。因為點解咧？以前交通冇咁方便啊，每個區咧係真係會有唔同嘅，甚至乎咧用老婆嘅説話嚟講啊嚇，老婆嘅説話嚟講，其實咧住喺西關長大嘅人咧，嗰啲口音咧同我越秀啊，又或者東山啊，係會有唔同，係有少少唔同嘅。譬如話，可能你哋唔係好知啊，咩我成日講啊，字幕可能出唔到啊，契泥啊，咁我老婆就話：你都會講契泥嘅咩？我話佢點解唔會咧？我越秀我又唔係東山嘅。譬如話有馬來西亞人咧就會講愛泥，係咪係唔同嘅？咁究竟東山呢邊係點咧？咁我又唔係好知啊。叫要泥啊，用泥啊，係啊。講呢棵樹契泥做乜嘢嘅咧？咁我係會咁講嘅。但係個老婆話：我哋荔灣區大嘅人都係咁講嘅喎，你都咁講，我都越秀大嘅啫，係咪？咁就係呢啲細微嘅變化咯。咁但係而家咧，因為交通便利咗啊，就唔會話其實有好大分別，其實係冇嘅。而家咧基本上已經分唔到，除非老嗰一輩咯。好年紀好大嗰一輩咧，我哋係聽出佢嘅口音係有唔同，但係也就僅限於我哋嘅。以前咧，我外婆好中意喺呢個公園行，可以望到好多高樓大廈，就係俾一啲高樓大廈圍住嘅一個公園啦。哇！全部都係啊，又望到珠江新城啦，喺某個位置可以望到海珠區。冇錯，嗰邊冇錯，呢度咧係望到廣州塔嘅。今日天氣不是幾好嚇，但係咧春天都係咁啊！呢度就叫九曲橋嚟影張靚相，緬懷下年輕嘅時候過嚟東湖公園行，咁啊幾好嘅。姨幾搞笑，佢教佢應該係佢先生影相，教同伴影相咧係女士咧，由18歲開始咧到80歲咧，都係要做一件事嚟嘅。佢話：你唔好遮住個鏡頭啊嘛！老實講啊，年紀大真係睇唔到，我都有時睇唔到遮住咗個鏡頭啦。呢啲咪生活咯。呢度咧就已經係東湖公園嘅中心地帶啦。咁喺呢度過去嘅話咧，就可以去得到往天河嗰個方向嘅，不過就冇人會咁行。大概去到二沙島嗰個方向穿過去啦嚇。咁鏡頭正前方一路行咧，就會更接近二沙島嘅。sorry， 嗰邊唔係二沙島，嗰邊係廣州塔嗰個方向，呢度先係二沙島。咁喺呢度轉過去咧，就過翻去大沙頭嘅。我哋就大沙頭啦嚇。都幾多人行公園喎，朝頭早。
呢天氣最好啊，真係！即係如果你哋去到夏天嘅話咧，你係要更早出門啊。當然啊，退休人士又冇乜所謂啦嚇，我哋啲後生啊唔得啫。咁啊，而家啲天氣咧，時間剛剛好。而家9點幾行完公園都唔使點出汗，咁啊翻去又食中午嗰餐咯。係啊，喺左前方嗰個位置咧，就仲係修建地鐵中，應該係新嘅線路嘅東湖地鐵站啦嚇。咁我哋會去嗰度咁嘅。之前咧，我睇過一啲社交媒體講過，咁咧因為廣州真係好務實㗎嚇，冇錢就冇錢，咁咧就將好多巴士線路 cut 咗啊！平時我都會聽收音機啊不停喺度講緊咧，幾乎每日都會講啊，邊條線路同邊條線路合併，咁就係因為冇錢嚇，呢個係事實嚟嘅。又或者因為佢係會知道邊啲線路會多人坐，然之後電車亦都係咁啊，慢慢縮減啊，因為幾個原因嘅。第一咧，為情懷咧，佢就唔 cut 得嘅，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真係冇人坐得係，仲要佢可能會因為而家好多車啊，都係有用電嘅，佢唔使再整條邊喺上邊嘅嚇。咁啊，用老婆嘅話嚟講，就係一個城市係需要有軌電車上邊拉條邊嗰種嘅。咁所以今日就大家去睇下，我哋今日就去大沙頭嗰個電車站嗰度睇一睇，究竟而家又變成點嘅？電車站咧，對於東山人嚟講咧，又係一種情懷嘅。其實越秀咧以前啊係冇電車站㗎，只有東山係有㗎，係覺得好新潮啊，有條邊喺上邊㗎喎。最初咧電車站咧喺東山呢邊啊嚇，就因為佢有局限性，佢唔行得好遠㗎。咁佢係喺東山口嗰個農林下路嗰度嘅，我哋細個專門去睇住，哎呀嗰條電線邊咁樣嘅喎。咁後來咧，因為技術革新咗啦，車嘅電又越嚟越勁啦，咁佢咧就可以過到海珠區，一路去到藍田路都有站嘅。咁啊而家咧就喺藍田路之前咧，喺大沙頭都有站，係因為佢咧嗰啲站咧係要以前啲技術未有咁好咧，佢係要集中埋一齊停放嘅，就唔似話其他啲小巴咁，你喺路邊好似香港咁，整個站頭批准咗就得㗎啦，就電車就唔係咁嘅。後邊咧就係東湖地鐵站啊，咁啊呢度咧而家已經有6號線，佢仲修建緊12號線啦，即係先頭我哋喺烈士陵園嗰度見到嗰個咧，同埋10號線都有嘅3個站，咁所以咧而家仲喺度修建中，好多嘢咧都未整得好靚，冇辦法㗎啦嚇，等佢整靚咗先啦，過多2年啦，過多2年應該會完全唔同個樣嘅，亦都係好多靚嘅樓盤啊。呢度咧住嘅咧都係非富則貴，唔平啊！全部都我識個老總咧就住對面呢度，上到去咧真係好靚，好舒服嗰種感覺。同埋咧廣州人好怕塞車㗎，但係咧喺呢度咧，如果你有屋咧，咁啊呢度上高速啊上內環啊，其實係好快㗎，喺前邊呢個位一上去咧就得㗎，而且平時咧呢度唔會經常塞車㗎。係啊，有錢梗係住呢度啦。實際上喺大概90年代咧，呢度有個東湖新村咧，亦都係覺得好新潮㗎。當時咧未有一種東西叫商品房，即係或者用香港話講，可能會叫私人樓宇，大多數都係房改房或者單位宿舍嘅啫嘛。咁更加唔會有人諗到要去買樓呢回事啊，聽都未聽過，點會咁嘅咧？咁啊，而家就當然多啦嚇。咁啊，我都有親戚係喺東湖新村置咗業嘅，當時好新潮一種感覺。因為嗰度咧，東湖新村啊，係冇講模仿啊，佢係應該係請咗香港嘅設計師嚟做，佢係嗰種好似香港嗰啲樓盤樓宇咁樣咧，係有夾層嘅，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你會上到一層。然之後咧，再上樓嗰種嘅，咁喺廣州其實唔多係點做嘅。依家咧，多啊！喺呢度過去大沙頭賣嗰啲電子產品嘅，
咁啊對面係全部都係樓盤，呢度仲可以望到珠江河，街靚啊！呢度咧又係地鐵站其中一個入口咯，好多地鐵站入口喺前邊又有咯，叫東湖站6號線。嚟到電車站啦，咁佢係喺橋底㗎，一個海印橋底啊。咁我見到嘅係嗱有其他巴士喺度嘅128，咁啊出緊嚟呢部咧就係104咯，佢都係用緊邊啦，有電線邊㗎，唔係冇啊，雖然坐嘅人比較少啫。同埋我又見到101咯，係啊，冇問題，101去機場路嘅，104好似係兜圈嘅，即係兜住嗰個圈咁行嘅。點解104唔係兜圈嘅？係去中山八嘅，仲可以翻得到去公司添。係啊，如果要平就坐電車翻去咯。咁呢種電車咧就唔同香港嘅叮叮車，香港叮叮車咧就下邊有路軌嘅。而家咧廣州啲電車咧就唔同以前啊嚇，你上邊冇條邊咧，其實佢行唔到嘅，就算行到都係好短途嘅。依家咧就唔係，因為嚿電池嗰啲技術係越嚟越勁㗎啦，就算佢冇邊，其實都行唔到嘅。提電話地圖睇到都幾密啊，好密啊！一路去白雲路、文明路、大南路、中山路，幾多部喺度行緊啊！陳家祠都到得到嘅 ，OK 啦。呢度啦，呢度好多車喺度等，司機仲喺度等開車添。我以前咧識個朋友咧都係揸電車，要專門考牌，係同其他嗰啲唔同，有條線路專門俾佢哋考嘅。不過而家嗰個朋友做緊咩唔知。呢咧就係電線咯，大家睇唔睇到？好似呢啲咁都係有電線嘅，對面又有電線。呢啲咧就係我心目中東山區嘅俾到我嘅印象嘅。咁啊，而家嘅啲電線當然已經去到海珠、荔灣、越秀。據我所知係天河區冇嘅啫，天河就冇嘅，其他嗰啲區咧都有嘅咯，老城區啊。今日影片先到呢度結束，我都係時候翻去，天氣亦都越嚟越熱啦，氣温亦都越嚟越高。下集見，拜拜！如無意外，我下一集係應該會出現喺開平嘅，我係帶大家去開平吃喝玩樂，食下啲好嘢咁啦。下集見。